大家好，又嚟到灣區置業研究所，今日就分享媽媽早排帶咗我去坦洲，住咗4日3夜，其中外面太熱嘅關係，我哋係全日冇出過街，一齊做宅仔宅媽，全日叫美團。究竟我哋叫咗啲咩嘢食？今集就分享俾大家知道，同埋究竟使咗幾多錢。而家你哋見到係媽媽最想試嘅酸菜魚，你哋睇下外賣包裝包得好好，封住唔會漏出嚟，好密實。呢個係我最中意嘅中國漢堡。包裝好精緻，放薯條係火柴盒，又有茄汁，又有手套，貼心到爆，個包又大個，又足料又好味。跟住就係第二朝嘅朝早靚景，平時香港叫 Burger King 都貴，嚟到坦洲見到有都會試下啦，睇下同香港有咩分別。點知我哋中咗伏，你哋睇下呢兩嚿好似雞肉啖樣，唔知點形容。跟住兩個包有條油炸鬼，媽媽見到難得有豆漿，咪叫埋咯。下次返去香港食都感覺會舒服啲。不過發現喺坦洲叫外國嘢，好似老麥、Burger King 價錢係偏貴。我記得個晚仲叫埋甜品添，超級抵食，足料兼勁勁美味。我最愛楊枝甘露，媽媽就香芋。你哋見到我哋叫呢啲甜品，4款甜品都係人仔57左右，平均10零蚊。香港都係食得一碗，呢度係4款甜品兼小食。唔好話我成日掛住返嚟度假係有原因㗎。個晚媽媽仲叫咗啲過分嘢食，夜晚成10點幾叫小龍蝦做宵夜，仲好似叫咗1斤。佢話平時短視頻見得多都想試下，咁我本身同佢講食1兩隻，原來會食上癮嘅，我就食咗1大半，搞到媽媽食得5隻。多謝媽媽幫我剝蝦，我又學到剝蝦真係好好味，下次要再食過。最後一日食咁多嘢有啲罪惡感，所以媽媽叫咗減肥餐試下，人仔唔過30蚊可以試到咁大碗喎。跟住又話試埋港式下晝茶，媽媽見到一口西多士啊，碗底翅必定叫試下啊，不過都係冇下次啊，定係返香港嘆返正宗港式美食好過。返港搭車係必瞓係一定，跟住落車真係好肚餓，我哋都要醫肚。哇，價錢又返嚟現實世界啦。片尾係彩蛋，係媽媽嘅朋友 Jessica 姨姨喺富景樓下體驗植眉，佢要 bling bling 眼。佢哋話好抵，人仔69蚊喎。你知大人事，我細路仔邊知道啊。最後係我覺得係中山生活真係好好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同媽媽分享中山嘅周邊生活，都留言啊，我哋都有小攻略可以交流㗎。下集再見大家。